扯旗山高聳，香江水汪洋，80年風雨兼程，漢華經歷咗唔少嘅高低起伏。辦教育係為國家、為社會培養人才，期盼學生能夠學好知識、明辨是非、愛國家、愛香港嘅初心，從來都冇改變。回首前塵，我哋睇到一代又一代嘅漢華學生帶住求知嘅眼神走進咗校園，最後滿懷遠大嘅理想離開咗校園，奔赴前方，喺各行各業發光發熱。呢個係對學校最珍貴嘅回報，係漢華嘅榮光。漢華嘅辦學人為此深感欣慰同自豪。喺漢華中學發展呢幾十年裏面咧，我好有幸可以親眼見證佢一步一步嘅蛻變。為咗爭取更多嘅教學資源，為老師同埋學生創造更好嘅工作同埋學習環境，學校喺上世紀60年代首先開始籌建第一座嘅校舍。到咗90年代，我哋由私校轉型成為一所直資學校。到咗2000年，政府撥地喺小西灣興建咗一座現代化嘅千禧校舍。從此，我哋喺辦學嘅資源上面咧，就獲得咗大大嘅提升。學校係以提供優質教育為己任，以提升學生整體嘅素質為目標。學校所取得嘅進步，都係隱藏住我哋校董、教職員同工同埋學生點點滴滴嘅努力嘅。今年咧係漢華中學迎嚟80週年嘅校慶，呢個咧係學校發展嘅重要里程碑。回望過去，前輩們奠定咗堅實嘅基礎，讓我哋咧有前行嘅底氣。立足當下，我哋始終係以學生為中心，不斷優化教學方式，豐富校園生活，努力讓每個同學都能夠喺呢度咧揾到自己嘅方向。80年風雨兼程，漢華始終與時代同行。未來我哋會帶住呢份責任同埋使命，繼續深耕教育，培養更多優秀嘅漢華人，令漢華中學喺新嘅征程上綻放更耀眼嘅光芒。